好，歡迎翻到嚟第二節嘅隔岸觀火啊！今日我哋繼續探討呢個政教分離嘅原因啊！喺呢度我即係上一節嗰度講漏咗少少，我補充翻先啦。其中一個點解即係基督徒會俾人話係叫做搶咗政治高地，然之後就喺度鬧人嘅即係一堆人呢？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同宣教其實係有好密切嘅關係，同傳福音其實有好密切嘅關係嘅。如果你即係細心分析翻咧嚇，嗰啲比較令人討厭嘅基督徒咧，其中一個做嘅唔啱嘅嘢就係即係佢將自己嗰套基督教嘅標準去套入一啲唔信基督教嘅人度，然之後就開始話佢哋啊、鬧佢哋啊等等嘅嘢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即係基督教入邊。聖經入邊教你好多嘢咧，固然即係無分外邦人同基督徒啦，但係你都要起碼佢學咗先㗎，係咪？即係簡單啲嚟講，佢都未信聖經，佢都完全唔知道聖經講乜嘢嘅，但係咧你就1、2、3就搶咗個道德高地，跟住就開始批評佢、鬧佢不是嘅話，咁你叫佢點樣信耶穌啫？你就算係覺得佢又唔啱，咁你因為你用緊基督教嗰套嘅價值觀嚟 judge 佢嘅話，咁你起碼都要佢信咗耶穌先㗎。佢又唔信耶穌嘅，你又夾硬揾耶穌嗰套嚟話佢嘅，咁你想佢點樣信耶穌嘅？我覺得呢樣係一個好失敗嘅宣教，即係宣教現象之一嚟喎。呢個係我唔知道你點樣跌翻成功同失敗啦。但係你頭先嗰個例子，我又未必係完全同意，因為點解咁樣講呢？你睇翻聖經裏面無數嘅例子嘅，縱使耶穌出嚟傳道啦，佢第一樣講嘅嘢係乜嘢呢？天國近了，你們應當悔改。即係話依家嗰個社會係點樣？我哋有我哋價值，佢有佢價值，我清楚明白。但係當你講到傳福音或者宣教報導嘅時候呢，有一樣嘢我哋唔可以忽略嘅，我哋唔係淨係講俾佢聽基督教嘅教義係點樣，你覺得正就攞嚟信，而係一個好重要嘅天國福音就係話俾你知，我哋係一個罪惡嘅裏面，我哋係被罪惡轄制，而係耶穌嘅福音係要拯救你脫離呢個嘅罪惡，係拯救你可以回到神嘅身邊。呢個係一個救贖嘅信息啊嘛，藉住耶穌嘅十字架同佢嘅寶血啊嘛。所以如果我哋唔 touch 罪嘅時候，喂，咁我哋根本係完全唔可以將呢個福音傳揚開去嘅喎。咁如果我話俾你知嗰個人啊，聽完你講啦，但係我唔覺得係即係有地獄嘅喎，我又唔覺得啊，我繼續陷入罪裏邊有啲咩問題啊，我繼續好 happy 啊，咁你又應該點呢？咪即係話你唔需要思考呢個我應該點，即係話如果你作為基督徒嘅話，你淨係 focus 喺傳福音嘅話，sorry， 呢個福音嘅信息，我覺得唔可以去變質咯，將佢嚇。所以又點解話即係你嗰個你去鬧佢，你去指責佢係一個失敗嘅宣教工作呢？即係呢個係在於我對於宣教嗰個理念咯。我覺得你宣教、你傳福音、你同人講所謂嘅 overall 叫做講耶穌都好，你其實做緊啲咩呢？我覺得你係做緊一個開門嘅工作，你係打開咗基督教呢道門俾佢，你講過俾佢知，你曾經即係俾佢認識過。你打開咗道門，佢唔入嚟嘅話，你唔能夠鬧佢㗎。你打開咗道門，佢唔入嚟，你唔能夠拉佢入嚟㗎，係咪？我覺得即係你傳咗福音啦，你講完啦，應講嘅講晒啦，5福乜嘢都好啦，唔識報道啊，唔識係8福唔識，你乜嘢講晒都好，咁佢唔信嘅時候，咁你冇嘢可以做到嘅時候，咁你都只能夠祝福佢嘅啫，係咪？你唔好得走去鬧佢，你鬧咗佢，佢更加因為第時佢真係自己衰咗啦，佢唔聽你講，衰咗啦，都唔翻嚟就因為你鬧過佢，咁咪仲衰。我覺得反為呢一個，我就會叫佢做一個失敗嘅宣教咯。即係我覺得我哋唔需要喺呢度探討好耐啦，但係我最尾 point out 一樣嘢就係話，喂，究竟我哋鬧佢同埋我哋真係指出一個罪惡，究竟係咪有個本質性嘅差別喺呢度呢？即係你指出我哋每個人都係一個罪人，我哋真係得罪神，同埋我哋鬧佢，你唔啱，你唔啱，我好啱，我好啱，係有分別喺度嘅。但係唔可以因為我為咗唔鬧佢，我就唔指出佢嘅罪咯。所謂嘢用愛心説誠實話，同埋你串人係兩個
好 critical 嘅分別啦。係咯。咁另外我覺得有一樣嘢咧，佢哋分唔清嘅咧，就係咩叫政策同埋咩叫教條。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咧，即係前一排見過有一堆人咧，譬如反對同性戀結婚合法化，或者係即係反對墮胎合法化咁樣。點解啊？點解你哋反對啊？因為呢一個係聖經上面講過唔容許嘅事情，或者呢個係講過聖經上面神所唔喜悅嘅事情。喂，但係問題係佢哋依家究竟係講緊呢個教條定係講緊呢個政策啊？我覺得有時即係當然啦，利益申報我都係唔同意同性戀結婚合法化嘅。咁但係問題係啊，我係唔同意啊。不過呢一個係我私人立場。你會唔會投票 referendum？我冇得投，係冇得投。但係問題係呢一個係一個政策啦，係咪？咁呢個政策點解會出現呢？我覺得係 based on 即係政府聽到有部分人嘅聲音，即係佢哋有呢一個要求，然之後先至會考慮會唔會將呢件合法化㗎嘛？咁嗰一部分人嘅要求好明顯，即係嗰一部分人就係唔係信耶穌嗰一部分嚟㗎啦。咁即係除非佢信耶穌都即係要求同性戀合法化，咁我覺得好矛盾啦。但係問題係，咁既然佢哋係唔信耶穌嗰一紮，即係你要反對佢，你都要揾一個即係好啲嘅理由啊！佢都唔信耶穌咯，你仲話耶穌唔俾，咁對於佢嚟講係冇幫助嘅喎，佢唔會理你嘅喎。咁所以即係 anyways 啊，咁我哋依家探討一下，咁政教合一又得唔得呢？其實我哋講咗好耐政教分離啦，講咗好耐即係點解基督徒唔可以咁多向政治發聲嘅原因啦。咁但係問題係，咁如果政教合一又有啲咩？即係政教合一，如果你睇翻歷史以嚟，其實有幾種唔同嘅形態出現啦。第一種咧就係政府控制教會啦。咁佢有一個名叫伊拉斯都主義咁樣啦。係。咁之後另外一個大家應該都會聽過叫 theocracy 啦。咁就係神權政治，即係話教會控制政府啦。就係好似當初法國點樣教會？法國前一排即係幾百年之前定幾十年之前有教皇噶嘛，教皇統治噶嘛。即係 anyway 啦，即係你睇翻即係中世紀時期嘅羅馬教宗咁，佢嗰種權力就已經差唔多係直情可以控制晒。依家梵蒂岡嗰個教宗係咪都係差唔多㗎？但係嗰個政治影響力其實細好係。咁當然唔可以同以前相比。當然咁以前嗰個羅馬咁大。另外一種第三種叫做君士坦丁主義啦。咁係點樣咧？就係好似希臘正教嗰方面嘅，即係話佢喺君士坦丁同西方嘅天主教有啲唔同。咁佢哋嗰種叫做係政府任備教會，但係就唔係政府控制教會，即係教會亦都會係去支持政府。咁即係教會同政府就好似有個互利關係喺入邊咁樣。有啲似吳中文牧師喎。不過你繼續啊。Anyway， 咁所以大概係呢幾種嘅關係，咁都有少少政教合一嗰個現象咯，我可以咁講。咁但係究竟我哋身為教會政教分離嘅意思就係，喂，唔係話基督徒完全同政治脫節唔參與嗰個意思喎。政教分離講緊，喂，你一間教會嗰個立場究竟同一個政權，你係咪應該要有種分開咧？係嘛？你係咪用教會嘅名義係控制住政權，定係政權就控制住教會？好似大陸嘅三自教會咁樣。即係你點樣去取態，同埋你 individual 嘅基督徒究竟參唔參與政治，係有個分別喺裏面咯。我覺得你所講到嘅即係教會控制政治即係一個好細嘅 unit 嘅層次嚟講，即係話你教會入邊你唔會夾硬逼啲人投呢個票投嗰個票一樣啫嘛。因為你教會你主要係講神嘅福音，你容許其他人有唔同嘅政治立場噶嘛，你唔應該係因為佢有唔同嘅政治立場而踢佢走啊等等啊。不過你繼續啊。但係我咁樣講啦，我哋好多時候教會咧，我哋都變成咧，只不過係口頭上面，好似福音就好似變成口號咁樣啦。即係我係咪淨係教會裡面就淨係講淨係講耶穌嘅救贖啊？
耶穌十字架，耶穌咁樣。喂，教會會唔會其實你宏觀啲去睇本聖經福音嘅使命，係咪淨係講緊咁簡單嘅一個individual 個人同神嘅關係呢？好似唔係喎。喺聖經裏面其實亦都係好強調團體嘅關係嘅喎，係嘛？喂，我可以咁講，好多時候我哋就演變成一個好保守嘅基督徒，係對於世界係冇影響，亦都係即係佔啲 individual 好似自己又係閉門造車咁樣。係。我今日攞咗本書嚟咧，我未必有到好多時間分享啦。我睇翻究竟我哋福音派嘅教會咧，即係我知道其實唔同嘅宗派背景有唔同嘅 belief。咁我特登攞本書係John Stott 嘅書啦。咁如果大家知道斯托德牧師佢上年過咗身啦，咁佢係20世紀嘅福音派領袖咯。咁如果我話佢講嘅嘢可以代表福音派，我相信唔會有好多人有好大嘅意見啦。咁所以我就唔用話浸信會傳統點樣睇，信義會傳統點樣睇，我以成個福音派嘅一個領袖去講嘅言論，究竟睇翻究竟我哋基督徒對於政治參與應該係點睇啦？即係話佢指出一樣好重要嘅嘢咧，就係好多時我哋基督徒忽略咗一個社會嘅責任。即係咁講啦，好多時候我哋基督徒咧，我哋教會裏面咧，我哋好着重一種叫社會關懷嘅，即係我哋成日都會有好多food drive 啊，送校服啊，係啦，呢啲即係你去捐錢啊，去幫補啲貧困兒童啊，同埋我哋有社工啊。簡單啲嚟講係做善事。做善事係啦，呢啲慈善組織，基督徒其實係好 support， 亦都基督教亦都好多呢啲嘅機構去做呢啲嘅工作，係咪？但係莊所去指出一樣好重要嘅嘢，喂，我哋咁樣去做咧，其實係你係解決唔到問題，因為我哋純粹好似係安慰緊自己良心，我有幫佢哋解決佢哋一時嘅困難。佢咁樣講，佢話直接嚟講其實係安慰自己良心啊，但係我哋係純粹係做呢啲社會關懷工作，但係我哋確係冇做到一個社會嘅行動。即係社會行動就係點樣去？就係問究竟，喂，點解會有人乞食呢？係因為社會嘅不公義啊？會唔會係因為係咪資本家去剝削佢哋啊？係嘛？所以當我哋基督徒去認為就係應該要參與喺社會嘅行動嘅裏面，即係我哋除咗 question 呢啲嘢嘅時候，我哋就係尋求去改變咗呢個嘅制度，咁先最終先可以消滅貧窮。即係你佢貧窮，我俾件衫佢着，咁樣你其實解決唔到個問題個核心所在㗎嘛。但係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既然對社會對於世界係有一個社會責任嘅時候，我哋唔可以純粹係你貧窮，我俾件衫你着，而係你問究竟佢貧窮背後個原因係乜嘢，而係你係要直接嘅參與呢個社會去改變呢個嘅令到導致去咁貧窮嘅原因咯。咁我又不如問下你啦，如果係咁樣講的話，你係屬於福音左派定右派？唔係，即係基督教左派定右派？我唔可以以左派同右派咁樣去界定，我唔認為係應該係咁樣去界定基督教咯。佢哋兩派都係即係做緊即係有啲類似嘅嘢，即係佢哋都係即係希望消滅貧窮、不公義等等嘅地方啫。我諗我要澄清一樣嘢，好多時候我哋變成我福音左派右派，我係俾大家易啲嘅分啦。喺神學裏面其實可以咁樣分，就係變成咗一個自由派基督徒，同埋一班係保守派嘅基督徒。我諗 John Stott 喺佢本Issues Facing Christian Today 即係話當代基督教與社會裏面都強調一個福音嘅主義。所以好重要嘅就係呢個福音主義係講緊咩？就係我哋基督徒係有我哋應該要持守嘅嘢，即係我哋係有真理要持守住，係我哋相信嘅價值，係唔可以係去妥協嘅輕言。但係我哋唔可以輕言妥協之餘，我哋必須對於社會係有承擔、有責任。係喺當初60年代全球福音派領袖佢哋一齊共同去簽署一份叫洛桑信約。John Stott 係起草人啦，佢哋好明顯就係去強調到，因為嗰陣時因為受到自由派嘅衝擊，所以好多保守嘅基督徒佢哋覺得，哇，社會呢啲社會參與呢啲嘢，去
社會行動呢啲，好似就變咗自由神學家佢哋傳揚嘅，所以我哋就完全全盤嘅否定。但係洛桑信仰佢就擺到我哋基督徒一定有個雙重嘅責任，福音嘅責任、傳福音嘅責任同埋社會嘅責任，我哋係兩樣都唔可以忽略。係都啱啊！其實即係你諗下，如果你對於即係一個社會上面有嘅不公問題、貧窮問題等等等等，你對於呢啲問題視若無睹嘅時候，其實你都唔係盡緊一個即係一個福音基督徒嘅責任㗎。因為基督徒入邊聖經入邊都有教導，你見到有貧窮人或者係你見到有需要嘅人，你應該好似接待弟兄姊妹，你應該好似接待基督本人一樣去接待佢噶嘛。咁但係問題係佢話佢冇嘢食喎，你就俾一嚿嘢佢食，但係你又唔教佢點樣做嘢揾工嘅話，咁其實即係你其實唔係盡緊你嗰個責任咯，你只不過係喺度吊住佢命，又或者叫做即係盡咗你你覺得安慰咗自己就算數 ，which makes sense 我都覺得。如果話政教合一嘅例子，即係仲有其他嘅，我相信即係嗰啲乜鬼嘢激進伊斯蘭組織啊，嗰啲咩什葉派啊，嗰啲全部都係政教合一嘅例子嚟嘅。塔利班亦都係其中一個好出名嘅政教合一嘅例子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好多我覺得好多呢啲咁嘅例子其實教到我哋咩咧？我覺得就係你政教合一，你唔可以忽略咗嗰啲未信嘅人，嗰啲唔信嘅人咯。你唔能夠以你宗教嗰個教條嗰個嗰個律例誡命去作為一個政府去審判人嘅政策咯嘅法律咯。因為即使聖經有講到好清楚，即係神嘅國係應該點樣，神嘅國入邊有邊啲嘢係神喜悅嘅等等等等都好。有邊一個人會夠膽話，即係我有辦法，我有呢個能力執行到將神嘅國喺地上面呈現？有邊一個人可以話我完全有能力去使神嘅國降臨？就係我呢個塔利班政權乜嘢都好啦，我有權執行阿拉嘅旨意。咁其實冇一個人係可以執行到完全咁執行到神嘅國。咁所以我覺得政教合一亦都係即係嗰個唔可行嘅地方，亦都係呢一度咯。就係你根本冇辦法可以，無論係用政治去表達宗教，又即係宗教表達政治，都係唔可行嘅咯。仲有冇可行咯？係咯，仲有冇其他嘢補充添啊 ？Daniel 你大概係咁。本來我係想花少少時間解釋下羅馬書14章嘅，即係講13章 sorry。咁就講到嗰陣時好出名啦，就係中文佢哋成日引用嗰段經文，就係基督徒要順服呢個在上掌權者，係咪？咁呢啲嘅經文。不過我未必夠時間，但係我可以做一個少少嘅宣傳。因為喺2個禮拜之後嘅禮拜5咧，即係12、16號咧，咁我哋就會喺我哋團契裏面去探討呢個嘅問題。我哋亦都請咗一位牧者嚟去解釋呢段嘅經文。12月26係咪啊？係啦。喺邊度㗎？26號喺我哋西雅圖靈糧堂。西雅圖靈糧堂係7點半開始，咁大家可以嚟參與下。我都考慮下佢啊。係啊。好，我哋今集嘅時間去到呢就結束啦。我哋喺圖書館俾人趕走啦，就話要。咁希望下個禮拜再同大家分享啦嚇。多謝晒，拜拜。